老豆咧就偷食個姨仔，仲生埋個私生仔添。就係因為生出嚟嗰個係男丁啊，全家人逼個原配淨身出戶。咁個親生女咧就睇唔過眼，大義滅親，仲實名舉報添。呢單豪門大龍鳳啊，真係夠晒狗血㗎。話說咧，一位姓呂做塗料化工嘅大老闆啊，趁住個老婆生二胎坐月嗰時候啊，將老婆嘅親妹搞大咗個肚，仲生埋個私生仔添。咁呢個私生仔咧，同嗰個二女啊，差咗10個月嘅啫。最令人震驚嘅係咩呢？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啊，阿爺阿嫲、外公外婆為咗保住呢個男丁呢，助紂為虐，慫恿個原配嚟離婚。呢種重男輕女導致嘅家族亂倫慘劇又一次上演。咁嗰個阿爺阿嫲呢，就覺得個姨仔呢，就生咗個男孫，就傳宗接代有望。咁個外父外母啊，覺得橫掂都係自己個女啫，始終啊同豪門呢都係沾上親噶嘛。於是乎咧，4個老人家夾埋手，同個老豆一齊啊上演咗一出逼宮大戲。最蠢係乜嘢啊？就係嗰個原配啊，竟然俾全家人氹到簽咗一份淨身出戶嘅假離婚協議。陳律師就教落，中國咧根本就冇假離婚呢樣嘢嘅，只要簽咗就係離婚噶啦。就算你話係假離婚啫，原配點解唔將啲財產全部過晒落自己個名先呢？財產啊放喺自己手上先至係對自己最大嘅保障嚟噶嘛。咁大一件事簽之前肯定係要揾律師教下路噶嘛。你唔揾咯，就好似而家咁啦，俾人呃到連底褲都冇。而呢家嗰個老豆同個姨仔啊，已經喺杭州啊另起爐灶，開咗間環保公司，明目張膽啊將啲資產啊轉晒俾個私生仔。咁個大公主啊，今次呢，響某音某博嗰度撕破個面皮，公開晒啲家醜。佢話只要我個家族企業唔上市，我手頭上都冇到股權，我一啲損失都冇。只不過咧睇到阿媽咁蠢俾人呃咧，我先企出嚟為阿媽討翻個公道嘅啫。各位街坊，你哋覺得呢位原配應唔應該反擊啊？如果換做你又會點處理呢？大家嚟評論區嗰度傾下。我係專注財富傳承嘅中美跨境陳律師，大家有咩唔明可以私信我，我有辦法可以令你富過3代噶。